Hello，大家好，又係我高 B 哥啊，係時間提醒大家飲水啦，增添智慧，增添水分，智慧如水啊！好啦，一起身咧，高 B 哥又收到一大扎嗰啲唔同嘅朋友啊，啲群組裏邊咧分享咧日本嗰啲嘅情況啊，即係而家咧已經係去到咧非常之咁劍拔弩張。坦白講咧，中國咧已經係連環組合拳咁出緊，咁就要咧日本咧改翻呢個嘅態度。咁但係而家日本呢邊咧就係極右翼嚟噶嘛，咁佢改變自己嘅態度，咪即係等於將自己嘅立場放低咗咯，咁佢點可以改變自己嘅態度呢？咁而家所以咧就揾人咧嚟周旋啊、斡旋啊，話希望咧可以咧用其他嘅方式喺唔咧就改變立場嘅之下咧，又可以咧就將件事咧過到關。咁我啊都唔係好清楚點樣能夠可以將件事蒙混過到關啊，因為呢個咧已經係咧觸碰到中國嘅核心之中嘅核心。如果咧俾你咧可以用其他嘢交換嚟到咧蒙混咁過到關嘅話咧，咁其他人都出嚟咁樣講，係嘛？依家荷蘭又出嚟咁樣講，一間立陶宛又出嚟咁樣講，咁呢個世界中國仲有立足之地嘅咩？咁所以我就認為咧，基本上咧就非常之咁困難㗎啦。我真係唔知佢做到啲咩出嚟咧，可以咧改變到咧喺唔改變而家呢個極右翼嘅對中國嘅立場之下，但係又可以過到關。咁啊，如果有網友諗得到嘅話咧，就講俾我聽啊。而家有好多美西方嘅一啲嘅反華嘅政客啊、媒體啊，開始咧都係助力下咧少少咧日本，但係咧講埋晒嗰種嘅邏輯啊、理由啊，可以講得係狗屁不通嘅。真係仲咧有啲人咧又特登提翻又話咩台灣未定論啊，又搞嗰個聯大嘅一個2758號決議啊，但係咧又唔提咧嗰啲咧開羅宣言啊、波茨坦個公告啊，喂！即係咧唔好咁樣啦，明明咧擺咗咧7份文件喺台面，即係假設咁講可，係都淨係要攞2份嚟講，剩翻嗰5份咧就唔講咁嗰啲嘢咧，即係其實咧個世界真係行到呢一步咧，完全係我哋叫做 flip over， 即係咧啱啱差唔多反轉咁樣，你會見到咧好得意啊嚇！而家咧中同埋美咧，成個世界咧對於佢哋兩個國家或者叫做咧美西方同埋咧非美西方嘅國家係反轉咁滯嘅。有一啲嘅國家咧就好早就認知咗呢個問題，跟住咧就係逐步咁轉移。我都覺得即係大家唔好咧非黑即白啊、零和遊戲咁啊，突然間覺得嗰個國家咧噗一聲唔親華嘅變咗突然間親華，成個國家都親晒華，100%親華。基本上又冇可能噶，喺中間嘅過程裏邊咧，一定係咧有波折啊、高高低低啊、起起伏伏咁樣噶。不過只係話咧，如果由國家嘅領導者開始靠近親華嗰個狀況嘅話咧，佢就會慢慢喺個國家裏邊咧，用翻我哋喺呢幾年裏邊咧學到翻嚟嘅，就係佢哋將嗰個意識形態啊，將佢哋嘅輿論啊，將佢哋嘅可能係變啲政策啊，或者係法案啊，或者係外交嗰啲動作啊，都係相對地嚟講咧比較親華少少。譬如今朝早我其中一種咧一個群組 send 出嚟嘅資料就係話咧，韓國阿李在明咧特登咧即係可能諗住補救下啦，雖然咧冇咩作用嘅，但係咧喺個政治意義上面係好高嘅。佢就話咧以往咧佢哋用嗰個咧法定咧就係叫做韓日中，代表咧即係中日韓嘅三國嘅關係㗎。佢哋嘅講法就用韓日中㗎。佢話以後咧我哋咧就要咧大家有個共識，咁咧就改名咧就叫做咧韓中日咁樣㗎。即係咧有啲人咧就即刻界定咗就話咧中國咧喺韓國裏邊咧即係嗰個地位咧就係咧比日本更加係高㗎，更加係重要㗎。所以咧就改為韓日中咁樣㗎。咁呢啲嘅政治意義上面咧比較高好多啦，係咪？實質就冇乜幫助。你中意點噏都得㗎啦，你中日韓、韓日中、日中韓咁都得。但喺政治方面就梗係唔係啦。喺政治方面係非常之咁有作用㗎，係咪？所以咧我哋見到啦，喂，韓日中
嗱，呢啲就係我啱啱頭先講嗰個咧，就話慢慢喺你個國家嘅領導人啊，喺你個國家裏邊咧去灌輸呢一樣嘢咧，慢慢潛移默化就會改變。尤其是喺個輿論方面啊，你知啦，即係大部分咧我都係咁樣講，到今日為止咧都係仲係大部分係愚民嚟噶嘛，愚蠢嘅人民，佢哋好受咧呢個咧主流媒體啊或者其他媒體咧嗰個所謂嘅輿論嘅導向，又或者係洗腦啊，嚟到咧影響咗咧佢哋認為係咁。有啲人認為，咦唔係喎？如果中國而家咁樣做，對我哋個國家嚟講真係好嘅喎。咁佢就會慢慢潛移默化之下咧，就話係喎，佢哋做緊嘢對我哋國家係好嘅喎。而美西方咧就唔係啦。美西方咧就係，喂，我自己搞唔掂，佢唔係改善自己，係出去咧所謂叫入侵人哋又好啊，搶掠人哋又好。美國就係一個最好嘅例子，佢自己搞唔掂。就話人哋同佢嗰個貿易平衡唔公平，所以要對等關稅，就打晒全世界咁多個國家。好啦，講下講唔到落去啦。點解呢？喂，咁你又話人哋同佢逆差，賺你好多美國嘅錢，咁所以咧就要咧就平衡。咁已經當時咧有大量嘅人就講出嚟就話貿易呢件事係冇得平衡，唔係代表我同你幫襯咗10蚊，你又要幫襯翻我10蚊。咁樣唔叫做平衡，唔叫做貿易咯，係咪？因為你賣嘅嘢可能係高科技嘅，假設咁講嗬，你可以賣1000幾百億，我賣嘅係黃豆大豆，最叻極都係可能得百零億，咁我點同你平衡啫？大家賣嘅本來就唔同，已經係扭曲咗呢個意思噶啦。好啦，咁啊除咗呢個講唔埋之外呢，仲有嘅就話，喂，你唔好講大話啦，又話人哋攞你便宜，又話要咩貿易對等又平衡，咁人哋同我哋順差喎，我哋美國賺人哋錢多過人哋賺我哋錢喎，咁呢啲係咪相反？我哋應該要加翻人哋嘅關稅，俾翻人哋呢？咁樣係咪啊？退翻關稅俾人哋啊？咁樣成啦？咁梗唔係啦，繼續照加你關稅。咁即係大家已經知道，根本揾嚟講啊，即係根本咧嗰個心態就係要出嚟搶掠，個心態要攞人哋嘅錢嚟到保自己。咁美國已經即係喂惡魔都唔惡魔噶啦，你諗下啲錢憑空印出嚟噶啦已經 ，OK， 跟住再自己咧就係嚼人哋嗰啲錢之餘咧，仲要咧唔夠人哋嚟嘅時候咧，夾硬嘅加關稅落去。跟住咧，自己就可以咧享受一個咧人哋嘅勞力、人哋嘅努力、人哋嘅時間。咁好啦，到而家咧真係好似咧個世界分兩邊咧，越整越明顯。起碼咧即係有啲國家咧醒醒目目睇到咧共同呢個字。OK， 好啦，咁嗱，即係咧畫面上面我已經講咗俾大家聽咧，高下立見呢一樣嘢就係。當然，中國每一日咧好繁忙，外交部或者其他嘅官員咧都係接待好多唔同國家嘅人，甚至乎咧我哋亦都有好多個外交人員咧會出到去外邊嗰度咧參與好多嘅國際組織啦、會議啦、論壇啦、或者交流啦咁，都係有好多嘅，係咪？咁但係我淨係套翻咧喺呢一個禮拜或者個零禮拜裏邊發生嘅事就係咁簡單。西班牙嘅國王、泰國嘅國王係咪？都嚟到咧，中國咧係訪問兼咧係傾咧嗰個合作㗎。咁帶翻去嘅咧係合同合約，帶翻去嘅咧係俾佢哋個國家嘅利益，係咪？泰國又好，西班牙又好，都係咧攞咗咧一大扎嘅啲合同合約翻去㗎。泰國咧就已經係有50萬噸嘅大米嘅呢個訂單啦，啱唔啱？好啦，而加拿大咧就唔係國王嚟，但係咧已經咧就講咗好多咧，就話我哋一定咧要放棄咧，唔好咧再同美國咁緊密咁相連噶啦。其實呢個世界咧就唔係淨係得美國嘅，仲有好多個國家咧，我哋可以同佢傾嘅。咁自從咧呢個杜魯多咧一路咧緊隨住呢個拜登同埋呢個後來想討好特朗普，但係討好唔到啦，跟住最終就要落台，就換咗個卡尼上嚟。卡尼咧開頭咧就諗住上到嚟嘅時候咧就有不抗就不卑，咁咧就兩樣咧就希望咧就話喂我哋又有翻咁上下嘅G7啊嘛，啱唔啱嘅國家地位，唔可以咧同你咧中國咧就好似咧卑躬屈膝咁啊！但係咧當咧遇到問題嘅時候咧，亦發覺咧喂唔得，即係咧要做個平衡先得。咁唔好話咧佢會跪中國我絕對唔中意咧聽呢個跪字嘅。但係咧同中國可以喺共同之下合作。
亦都咧唔係一件咧難事或者咧係一件醜事嚟㗎，係咪？合作咁啊，再加埋咧唔好扭曲嗰啲美西方嘅價值擺入嚟咧，中國啊或者東南亞呢度咧就係做貿易呢樣嘢咧，就唔係叫平衡與唔平衡。喂，即係冇人咧揾咧槍咧指住你咧，一定要去買或者賣㗎，啱唔啱？喂，我開呢個價，你唔買咪唔買，你唔賣咪就係唔賣咯。大家都可以有 counter offer。喂，你開50萬，我就話喂唔得喎，50萬呢啲嘢唔值喎，我要25萬買。咁我話25萬我唔賣。呢啲都係你可以去做嘅。呢啲咁嘅普通嘅所謂叫商業嘅劃船又好，或者其他嘅劃船都好啦，基本上咧係你情我願㗎。咁而家加拿大咧都開始揾咧中國咧共同合作，咁啊更加唔使講其他嘅全球南方國家嗰啲成啦，係咪？咁啊喺呢個咧就金磚國家裏邊嚟講咧，印度咧而家都仲係比較曖昧少少啊。雖然咧佢就俾美國咧打到一仆一碌嘅時候咧，好似咧就靠同中國咧就靠近翻少少。咁但係大家都講㗎啦，全世界亦都知道咧，就話啊印度咧就即係唔係一個比較可靠嘅 partner 嚟㗎。佢咧即係不嬲咧都係咧比較反反覆覆㗎。咁所以咧中國咧都係要留翻少少心眼喺度咧，留意下呢個國家，唔好話啲嘢咧去得咁盡，但係又唔好話唔合作，係咪？好咯。相反咧，喺呢個禮拜裏邊咧，或者呢個零禮拜裏邊咧，就日本就今日咧就到中國，就派啲官員過嚟咧，就話咧即係想滅火啦，想咧即係將呢件事咧同中國傾下話，究竟咧喺呢個高市早苗啊唔收翻佢講嗰句説話，佢嘅立場之餘，又可以點樣咧同中國咧可以咧傾得到咧，就將個事態咧就降溫咁樣成。咁啊，呢個我哋等多啲資訊過到嚟嘅時候咧，我哋再同大家講。因為高市早苗呢單嘢咧，講真嗰句咧，真係要好認真咁對待，亦都咧可以咁講啦，攞嚟咧就殺雞就儆猴啦。又或者即係講真嗰句，我頭先想做影片係講佢嘅，不過我諗下唔好不停影片都係追住高市早苗嚟講啦，就話其實佢真係伸個頭出嚟咧，幫咗中國一次嘅。佢以為佢想突破，但係咧如果我哋掌握得好嘅話咧，相反地咧就可以利用呢件事件咧話俾其他人聽。呢個核心之中核心真係碰不得㗎 ，OK？ 碰咗你會頭破血流㗎，真係咧會迎頭還擊㗎。無論邊個國家都係，哪怕你美國過到嚟，我話俾你聽一模一樣。所以嗰啲咩德國啊，嗰啲咁嘅其他嘅荷蘭啊嗰啲立陶宛已經做咗傻仔啊！如果你再諗住過嚟同我哋傾嘅時候，好似德國就話。佢哋咧應該喺17至19啊，定呢個禮拜開始咧，就已經係話咩啊？佢哋咧要派佢哋嘅官員佢哋嘅財長過嚟，就同我哋傾係咪？咁啊又話要同我哋傾稀土啊，又話要同我哋傾其他事。咁啊啱啱開完呢個 G7 嘅外長會議，就話有3個不准啊，唔准中國咧唔賣稀土喎，唔准中國啊，唔准呢樣唔准嗰樣喎，都幾好笑啊！即係美西方呢啲國家咧，佢哋嗰個官員咧坐喺自己嗰個會議裏邊咧，都仲係以為自己高高在上。有陣時咧都幾難聽啊，就話一班 idiot， 即係一班傻瓜，自己喺度開會就自以為是，跟住自己喺度講，就好似阿特朗普當日咁講，我打敗中國好容易嘅咋，3幾招就搞掂。到今日頭破血流。終於咧，迫於無奈咧，都仲係要咧同中國咧去即係做一個平衡啲嘅一個咧就係談判㗎。咁啊，喂，自己又放消息，又話咧中國咧又要買咧1200萬噸大豆，又話跟住落嚟咧每年又買2500萬大豆。中國咧喺回應嗰度咧睬你都有味，我冇啊，我哋淨係話會咧繼續採購佢嗰啲嘢啫。咁啊跟住咧好啦，又話哇，剩翻呢2個月買1200萬大豆，1200萬噸大豆。跟住咧，最新嘅消息出咗嚟就話咧，到目前為止落咗咧33萬噸嘅 order， 1200萬噸同埋33萬噸。跟住好啦，琴日咧特朗普出嚟解話就話：唔係啊，唔使擔心啊，喺呢個咧春季之前就會完成啦。咁樣話春季即係唔係今年啦，係咪啊？春季即係唔係今年啦？好啦，春季之前會完成，咁嗰啲農夫種定係唔種啊？咁下年啲生意又點啊？下年又要買幾多啊？唔知喎。佢而家都褪啦。佢啱啱開完會嗰2個禮拜啫嘛，跟住又話買幾多。阿貝森特日日出嚟講大話，
真係啊，真係日日都講大話。你自己抄翻佢啲新聞，佢講清嗰啲都冇樣中啊，後邊咧就要咧特朗普幫佢兜翻轉頭，又或者事實上根本就冇呢回事，冇人做出佢講嘅嘢。我唔知點解日日可以出嚟講大話噶，所以佢而家咧唔好夠膽咧去接受其他媒體訪問，或者相對比較少啲，成日都上霍士新聞噶，因為成日都幫佢咧就吹噓假噶，佢咧佢哋咧嗰班嘅民眾。咁點解特別提霍士新聞咧？因為即係嗰班 MAGA 派嗰啲成咧，已經對咩 CNN 啊或者其他嗰啲咧，即係咧對佢哋嘅唔信任感咧，係 CNN 講咩佢都覺得係假嘅。反而咧霍士新聞講咩都係真嘅，但係霍士新聞其實就最假，即係 CNN 都有假，其他 MSNBC 啊、CBS 啊嗰都有假，但係真係霍士嗰啲真係最假噶嘛！佢係每一次你可以攞 fact check 出嚟去對比翻咧，佢好多嘢都講錯，好多嘢都唔啱。譬如好似佢仲喺度揾緊阿張家敦喺度講中國崩潰論。嗱，我有一篇嘅長文章想同大家講下，就係話點解美西方咧講咗呢個中國崩潰論講咗30年啊，對中國而家都仲係好地地，甚至乎更加好，都冇崩潰過。究竟佢哋係有一個咩嘅立場啊？咩嘅眼光眼界？咩嘅濾鏡，導致到佢錯得咁交關㗎啦？嗬，咁好啦。咁啊講翻咧，而家咧無論喺呢個日本啦，無論喺呢個德國啦，甚至乎荷蘭咧，都仲喺度咧扭屎忽花啊，仲未咧解決得到咧呢個咧安世半導體嘅問題啊，又話揾嗰個咩經濟部長出嚟講啊，因為咧佢雖然咧就冇啦，已經係新一屆嘅政府選咗，但係咧因為交接期間咧需要時間，佢仲話佢自己可以做多1年喎。跟住咧訪問嘅時候問佢，如果當初咧即係知道個結果係咁嘅話咧，到而家佢再唔會做同樣嘅決定啊？對於安世半導體，咁佢出嚟咧仲係口硬咧，仲話咧係要一樣嘅決定㗎，我都係會咁樣做啊，咁樣話喎。咁所以即係好簡單咁講，就話佢到而家為止，佢都未清楚成個真正嘅形勢係點咯。我覺得唔係佢判斷錯誤咁簡單啊，係佢真係攞錯咗資料，或者攞錯咗資訊，或者佢以為強硬中國就會縮。其實咧，中國喺呢年零同美國鬥船嗰種嘅強勢啦，嗰種嘅自信啦，同埋嗰種嘅底氣啦，再加埋本來就係有呢啲事實去支撐中國。點解荷蘭會覺得仲係咁樣嘅呢？如果中國今日嘅態度係用翻美國嘅態度去做嘢嘅話呢，用翻我哋嘅市場，用翻我哋個工業生產能力，用翻我哋嘅稀土，全世界你都冇得玩㗎啦已經。好就好在我哋係中國，我哋唔係美國咋。如果我哋係同美國一模一樣咁樣嘅做法，你全世界都已經冇得玩㗎啦，係咪？但係你嘅判斷錯誤會唔會害死你哋自己嘅國家呢？咁我就從國民嗰度去講。我從國民嗰度去講，因為我喺度提緊嘅係共同合作嘅問題啊嘛，係咪啊？畫面上面見唔見到啊？畫面上面我寫咗西班牙、泰國同加拿大都係嚟傾共同合作。嗱，記住呢個共同合作，即係我想強調嘅呢係一個平等嚟嘅。即係中國就算哪怕係好似頭先咁講，我哋而家嘅實力，我哋而家個工業生產能力，我哋個底氣，我哋揸住嗰個稀土。我真係可以要你生就生，要你死就死。但係我哋而家係同你用平等嘅共同合作去傾。至於你話邊個賺多啲，邊個賺少啲呢？呢個就係你哋嘅商業談判嘅問題啦，係咪？呢個呢就係可以呢，你傾得叻嘅人哋只係賺3%、5%；你傾得唔叻嘅人哋可以賺10%、15%。呢啲係商業談判嘅問題。但係我哋係同你共同一齊去攞到利益，唔係話我要賺錢嘅時候你要輸錢。而家呢個係美西方嗰個零和遊戲，就係我賺錢之餘，我唔俾你賺錢，甚至乎我要你輸錢啊嘛。呢個係整個而家新一代，甚至乎可能喺呢幾個月裏邊突然間出現嘅非常強烈嘅態度啊嘛，係嘛？甚至乎我賺唔到錢，你賺錢啊，我嚟搶你啲嘢，咁所以先出現荷蘭呢個安世半導體嘅事件啊嘛，係咪？喂，但係真係唔好忽略呢一個嘅趨勢，因為美西方係咁樣上嚟噶。我而家甚至乎睇到佢哋而家嘅狀況呢，係好似想將所有嘢呢翻去2次大戰嗰陣時，
有好多嘢已經係好相類似嘅啦，有好多個評論文章已經出咗嚟呢，將兩者去比較啊，兩個時刻去比較，就係無論係呢個呢二次大戰嘅好多方方面面，同而家呢係好相類似嘅。而家就用搶，但係佢錯判形勢就係當時嘅中國嘅實力同今日嘅中國嘅實力係完全兩碼子㗎。又或者咁樣講啦，當時嘅美西方實力同今日嘅美西方實力，亦都係兩碼子嘅事嚟㗎。你唔好再諗住你睇完嗰啲歷史，以為嗰個時可以咁樣做，而家又咁樣做先得㗎。正如話齋，我後生嘅時候都係跑步同埋游水嘅冠軍嚟㗎，唔通而家我去到咁嘅年紀嘅時候，仲夠膽話同啲後生仔去拼咩？呢個就係現實，而家中國同埋美西方國家嘅真真正正嘅情況嘅對比。你班政治人物、生意人、金主，你認清楚未啊？我自豪，因我多角度思考。晏啲再見，拜拜。